愛妻號過嚟，有請我哋小野同埋強尼。我想問今日有幾多個係愛妻號嚟咗啊？我想舉手，係有嘅，所以係有一位兩位嘅。咁因為今場係我哋愛妻號場啦，所以我哋會送一張呢個愛妻號證書嘅。咁我哋同時咧，等陣就會分發俾大家嘅，即係麻煩大家幫我哋傳過去咁樣。咁有人話可以分享下？係，大家好，我係盧哲，咁我係戲裏邊嘅阿偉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強尼，咁我就係阿淑貞個家姐啦。咁難得阿強尼大哥喺度，我想向你請教一下，即係我記得你睇完呢套戲，你都話感受好深嘅，即係都會諗翻，即係之前可能啱啱新婚嘅時候啊，或者個仔啱啱出世嘅時候嘅日子。係嘅，我呢個真實感受嚟嘅，我自己第一次睇嘅時候咧，咁啊啱啱我記得第一場嗰啲 BB 仔聲咧出現咧，我唔知點解咧，我鼻咧突然間聞到咧嗰啲奶樽啊、奶粉啊，我聞真係突然間有嗰種味咧喺我鼻出現。應該唔係勁到 4D、5D 嗰啲啦，但係即係原來 call 翻我自己嗰啲 memory 出嚟咯。咁其實睇完我感受深就係、我發覺原來嗰時我做咗嘅嘢係少過偉好多咯，仲真係因為我係自己唔知嘅，自己唔知做得遠唔足夠去 support 一個媽媽咯，自己覺得，我依個係我感受啦。所以你太太係好堅強同埋好都唔係㗎，我覺得唔係㗎，即係但係我後尾咧有一次，我哋再喺一齊就係上次香港國際電影節嗰次，我後尾我諗咗一套戲，我自己再諗多次，套戲代表咗啲乜咧？我自己再睇完，我再經歷，我再沉澱，我就覺得荷爾蒙真係一樣好可惡嘅東西，即係佢好可愛。但係其實都好可惡，即係我覺得對於一個媽媽嚟講咧，身體上荷爾蒙個變化咧係對每一個人個反應好唔同，而我哋作為側邊嘅人係從來冇諗過，作為一個母親，佢身體荷爾蒙個變化對佢所有嘢嘅影響有幾大？除咗 physical 你見到佢內裏其實個衝擊，我覺得好大，而我哋企喺側邊嘅人係一點都感受唔到嘅。我覺得呢樣嘢係。我覺得用2個鐘頭嚟，好似教會我過去14、15年都睇唔到嘅一啲事，錯過咗。係啊。有冇啲咩有冇邊位男士睇完之後有好強烈嘅感覺，或者令你回想某啲，或者令到你前瞻到一啲嘢，可以舉手同我哋分享下？有冇啊？因為今日其實主創都好好啦，咁佢就帶咗一啲親筆簽名嘅花，只要你哋同我哋分享感受啦，或者問佢哋問題啦，都會送一張花俾你哋嘅。會唔會有人想舉手？見到啦。多謝你。我想問小野㗎，咁就拍咗呢套戲咧，其實你做爸爸，但係其實套戲其實主要講媽媽。咁裏邊你覺得嗰個感受，即係如果你要代入啊譚善言裏邊咧，你會如果拍一套片講爸爸嘅，你會點樣揣摩個心態？我諗都有少少唔同，因為我諗每套戲就係即係咩叫主角咯？主角就係個戲喺佢嘅視點度出發，佢就係個戲嘅主角嘛。咁所以呢個戲我哋見到其實主要真係喺阿淑貞嘅視點度睇嘅。所以當我進入呢個角色嘅時候咧，我都不免會揾就係我同淑貞之間最緊要嗰樣嘢係咩？或者阿偉喺呢套戲裏邊會展示佢最重要嘅係咩啊？咁所以喺呢套戲裏邊，我主要係攞我同淑貞之間嗰個愛情嘅路去做嘅，去諗嘅。又或者係譬如由我哋幾時開始拍拖啊，幾時開始戀愛，或者一齊去嘗試努力有小朋友嗰度去諗。咁然後當呢個愛情關係去到某一個部分，就係有一個巨變，就係小朋友會出現。咁但係阿偉原來佢唔係好回應到呢件事。咁係攞呢個為重點。但係譬如如果我哋當苦毒筆呢個戲咧，其實係阿偉嘅視點咧，咁可能就要滲雜再多啲，就係阿偉喺職場上面佢嘅感受。譬如對於我嚟講，阿偉
其實你會見到我主要最重要嘅空間係咩？佢張床，就係成日喺上面瞓覺啦，玩電話。但係如果譬如個戲係多啲喺阿偉視點出發嘅話，佢就唔係淨係得嗰張牀，佢仲有佢架車。即係而家戲裏邊，我喺架車裏邊唔係好多時間，但係我諗對於阿偉嚟講，佢其中一個佢覺得最自在嘅地方就係嗰架車。即係譬如，即係雖然劇本冇咁寫，或者導演都冇咁講，就係阿偉咪半夜爬起身出去買奶粉嘅。對於我嚟講，其實阿偉都有一種少少心態，就係我都想揸架車出去唞一唞，離開個現場。即係我諗對於佢嚟講，嗰架車佢入邊嘅喘息都係緊要。咁就係我會諗，就如果《苦毒不》係喺阿偉嗰個角度出發，可能會多啲呢啲部分，就係佢喺職場裏邊佢獲得嘅一啲感受咯。係，但係因為呢個戲係淑貞嘅視點嚟，咁所以到我演嘅時候，我又會減翻啲嗰啲部分。因為我哋時間有限啦，我哋最後一條問題會唔會有觀眾或者有愛妻號想同我哋分享咁樣？有冇就舉手啦。咁然後頭先即係睇戲咧，都有啲好似係距離大概，我個女咧7歲，咁其實都係一個女，咁同埋好深感受咧就係片中係追咗6年嘅嘛，咁其實我自己都追咗10年先有，咁但係追咗真係有個感覺就係點解咁辛苦嘅咧？即係雖然個視點唔喺爸爸度啦，咁但係個感覺就係都係有個即係可能有個被困，即係呢個手戲好似被困咗元朗。但係你好似即係你點樣可以撥出去咧？其實好難咁即係要好多人幫到咯。咁慶幸自己係撥到出去嘅，最後咁樣就係啦。個女而家7歲啦，所以好開心。但係真係感受良多，太太真係好辛苦。呢個我都真係想學嘢嘅，即係就係因為有觀眾睇完就話：喂，佢哋都追咗咁多年啦，點解都好似唔係有一個好充足嘅 preparation？當情景出現嘅時候，都仲係拿手唔成勢，或者有啲嘢你應該傾好晒㗎啦，點解都好似未傾過咁嘅？即係我都想問真實嘅父親們就係：喂，係咪真係有啲嘢，無論你點 prepare，其實生之前同生之後個想像真係有唔同？我想像唔到啊！根本上我印象好深係，我記得我自己啫，我感覺頭7日好似冇瞓覺咁樣嘅，感覺係。但係其實真實可能每日瞓個零鐘，但係你個感覺係因為嗰個壓力又好驚，好似7日冇瞓覺。但係原來我後尾睇翻個視覺，我諗我老婆應該係1個月冇瞓過覺，應該係咁嘅。但係嗰個同個 preparation 係冇關係，因為佢真係喺你間房嗰張牀出現咗之後咧，其實你冇1秒係可以停止咯。我嗰樣嘢係幾震撼我自己覺得，係啊，我覺得。同我哋拍40個鐘頭唔瞓覺嗰啲拍戲咧，嗰樣嘢，嗰個攰係冇得比較，我自己感覺上，嗰個係如果真係冇 prep，我覺得係明晒我。呢一星期冇瞓過覺。我今朝同我阿爸食嘢，即係咁啱傾開就係，佢都話佢嗰陣時我嘅頭幾個月咧，又係佢都有幫手籌，唔係幫啊，即係佢都有係啊係啊。佢意思就係嗰啲夜晚都係要掃風啊、餵奶啊、冇得瞓啊，咁就係兩公婆爭取時間，邊個有得瞓就瞓咯。即係嗰樣嘢就係原來就算你兩個人一齊做咧，其實都冇得瞓嘅。係啊，何況就係如果就係譬如有其中一方係比較缺席嘅話咧，咁另外一方嘅痛苦啦，或者冇得瞓咧，係再即係 double 上。係啊，我自己睇我感受好深，我走出去第一句同陳小娟講嘅就係：唉死啦，好對唔住我老婆咁。咁佢有講過，其他啲導演都講過呢句。我諗真係睇完咧，即係再講對唔住或者咩多謝嗰啲人難嘅。我今晚好好冚一攬個老婆，我覺得都有意思嘅，即係要好好咁多謝，或者其實捱得過係好難嘅，係過到係好難嘅事咯。所以真係希望啊，即係今日在座嘅男士，如果係未生小朋友或者 anyway 啦，總之其實因為我諗呢個戲佢係用咗生育嘅作為一個環節，但係其實人生嘅苦難或者難關咧，都應該仲有好多唔同嘅情況嘅。咁點樣喺即係一啲難關裏邊同伴侶互相扶持，都係我喺呢個戲裏邊學到嘅嘢咯。所以希望大家都好好
學習同埋好好實踐啦。冇錯，係實踐緊嘅，唔係說明書嚟嘅。係，因為咁難得兩位嚟到啦，咁不如邀請兩位同現場觀眾我影翻張大合照。好，多謝。